覺得指揮幾乎係一種心靈感應嘅職業嚟嘅，因為我係俾緊好多 command 人 without saying anything。每一次演繹一個音樂嘅時候，當然就會係我自己我人生以累積翻嚟嘅一啲生路歷程，將佢灌注咗入去，有個機會俾人哋去了解一下我，又或者俾人哋去聽一下我心目中嘅音樂。以前會㗎，以前我都會諗啊，做咗指揮5年啦，我而家指過邊個呢個團，呢個邊個團，啊，我覺得唔係好夠喎，我應該要再 aggressive 啲喎，我要點樣再安排自己，咁就會好痛苦㗎啦。尤其我哋 as musician， 我哋嗰個 career path 係非常之模糊嘅。我諗我嘅選擇仍然都係會我行我素，做我覺得係啱嘅嘢，同埋我想行嘅方向。我依然都係會好全心全意咁嘗試做一個職業嘅指揮嘅。咁拉大提琴嗰度，不論任何嘅表演，我都會去做咯。我話你幾耐冇上台做指揮，點解？成年幾咯，之前因為嗰個疫情，跟住我自己又打唔夠3針啊嘛，成年冇公開啦已經。係啊，而家隔咗1年又多，就算中間我其實都出過外國指過一次嘅，所以都仲有少少揸拿喺手，冇咁驚。不過文化中心真係好耐冇見過啦。哇！我想講好樣衰喎，今次佢哋係俾呢啲咁嘅紙譜我嘅啫喎，平時應該係一笪笪好靚嘅。咁都影啊，咪好慘咯！出街咪好似好乸西啊！應該唔使戴口罩。係啊。咁我唔戴㗎咯喎。唔戴先啦，因為我問咗佢。呢陣舞台嘅味好耐冇聞過啦。嗱，你戴住口罩聞唔到，有陣舞台嘅木味㗎嘛呢度。哇，幾耐冇聞過？聞多2啖先。嗰陣味以前都唔覺嘅，即係當你唔需要戴口罩嗰陣時，你覺得所有嘢係 for granted 㗎啫嘛。咁但係到今日，我真係好耐未試過喺香港嘅音樂廳除口罩，就好開心咯。呼吸好緊要，呼吸係音樂嘅最緊要嘅一個 element 嚟嘅，冇呼吸冇音樂嘅。狠馬仔公斤 ，it's fine。尤其出爐鏗鏗，再多翻少少 biting 啊！你一定要跟住個音樂呼吸，你要做到個句法。你有好多我哋叫俾 Q 啊。咁當然我哋主要嘅成分係個動作。你咁樣一下上一下落，咁佢就要呢下上就要準備落就要出聲，係咪？但係都唔穩陣，因為佢係一個好抽象嘅概念。你點樣上落咁又要開聲咁點咧？最 exactly 嘅做法始終係靠呼吸咯。你直頭吸俾佢睇，咁佢又會好知道幾時要出聲指揮幾乎係一種心靈感應嘅職業嚟嘅，因為我係俾緊好多 command 人 without saying anything。咁當然就係呢啲咪就係我嘅 language 咯。但係再有啲深層次啲嘅嘢，其實有時我聽有啲同我跟咗好耐嘅團員，跟咗我好耐嘅團員都有同我講話係，我知道你諗緊乜，我知道你要點乜。可能因為就係跟耐咗，大家有個默契，甚至乎即場係音樂會做一啲平時 rehearsal 冇做嘅，就 get 到。啱咗節奏先，你唔好理你個音啱唔啱，你要齊咗先。你齊咗，你自然啲音準就會嚟㗎啦。後面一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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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啪誒，啪啪啪啪啪啪 mechanic。而有啲同學慢咗啊，千祈唔好慢啊。Ready 3 4唔好慢。啊，唔齊嗱，咁就救唔到㗎啦，係咪？
每一次我有機會去做指揮，我都會同自己講，我可以再做一啲音樂出嚟。不論規模大細，即係不論係什麼類型嘅 job，我都會好興奮。即係就算你個樂譜嗰個作曲家已經幫你寫好晒㗎啦，呢度你係要點演㗎啦，個速度係幾多啦，你幾大聲，你係個咩 chord 㗎啦，你一定係咁演㗎啦。但係其實仲有好多空間俾你去表達到更多深層次啲嘅嘢。每一次我去演繹嘅時候，咁當然就會係我自己我人生以累積翻嚟嘅一啲生路歷程，將佢灌注咗入去。我就好想將我呢一啲 story 帶到俾其他聽眾。暫時係咁多，今晚見㗎咯喎，唔係晏晝一陣，晏晝見嚇，唔該晒咁多位 ，thank you。加埋我哋一個好高大威猛嘅指揮家 Stanley， 有請。你說你只想得到一些給你做過紀念，我說但有一些。Orchestra 你係有好多唔同嘅人，好多唔同嘅 colour 融合埋一齊咁樣發出嚟嘅聲音，再加上有好多唔同嘅 player 有唔同嘅 style 嘅玩法，大家即場我聽下你點拉，我又就下你，大家互相去做一啲嘢出嚟。玩樂團嘅人好多都係好中意呢一種咁嘅感覺，係大家一齊發出個聲音啊！唔淨止係指揮嘅，可能我嘅表情笑下惡啲，唔知整啲咩表情，咁佢哋就會，我 get 到你意思，又做啲嘢出嚟，嗰種即興性就係呢啲火花，就係成個 game changer 嚟㗎啦，就會係。細個屋企冇咁嘅資源俾我去學音樂嘅，即係我最多都係有親戚咁彈鋼琴去佢哋屋企撳下玩下，咁純粹都係咁樣嘅一個距離咯。係直到我升咗上中學嗰陣時，咁啱我中學佢哋係有一個一人一樂器嘅計劃，咁就俾我哋每一個學生喺中一嘅時候都揀一件樂器學，仲要嗰個學費好平，我唔記得咗，好似一個學期3-4個月先俾千幾蚊嘅啫。咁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先至接觸到大提琴咯。都聽老師講就係話，其實樂器係一個好好培訓一個人嘅專注力啊、嘅紀律啊，同埋嗰種恆心嘅一個方法嚟嘅。朝住呢3個方向下，越玩越過癮，我先至會繼續學落去咯。雖然就話一直都冇諗住將佢做職業，再之後哇，竟然係連 Royal College of Music 都俾 offer 我，咁就跌埋心水。好啦，我就要行呢條。驚嘅，其實好老實講真，因為唔知嗰度嘅世界係點㗎嘛。我係真係入咗音樂學院之後就被轟炸，即係原來我呢度係咁樣做，係咁樣做，係咁樣做。原來呢個 career 係咁多挑戰嘅，入面個個人由細到大都係要培育成為古典音樂家嘅人。曾經讀下都有諗過唔讀嘅，幾次都有諗過唔讀嘅。我嘅壓力好大，但係最後又諗，其實我當初學呢樣嘢都係要學堅持呢樣嘢啫。最後俾我堅持到畢咗業，我都覺得好慶幸嘅係。因為好多人都話我係月光族，但我都覺得我唔係好光嘅。12個月啊，26萬至28萬嘅月光在咧，因為個收入太唔穩定，係跌到得返4位數字添嘅喎，銀行戶口積蓄係可以。咁尤其指揮咧，嗰啲訓練嘅課程咧，通常都貴到飛起嘅，一個禮拜嘅 course 動輒2-3萬蚊。咁但係你諗下喎，佢係要有成隊
專業嘅交響樂團喺你前面任你耍喎。咁我最高峰嗰陣時就係16到17年，我係前後總共去咗4次。咁但係佢哋呢行咧，你唔去做呢啲嘢咧，咁你就真係寂寂無名啊，即係或者兜踎啦，真係。好似仲有旅行有啫。咁但係而家係太太不特止，仲有媽媽。因為呢條片幾呢個宣傳17年18，我哋識咗咗。係啊，冇話好大改變。冇乜大改變。佢嘅音樂事業都係仍然都係喺嗰個道路上面咯，堅持緊咯。冇諗過男朋友嗰行可唔可靠，即係我覺得佢有穩定收入嘅，佢唔係揾唔到錢啊嘛，即係嗰個月光族，即係當年嘅定義係，只不過你係使晒啲錢或者冇乜錢儲到咁樣啫嘛。嗱，最好嗰陣時咧，我係去到月薪上到去6萬蚊一個月嘅。咁之後有疫情爆發，而家又翻落去，我諗大概平均月薪都係3萬蚊左右。喺香港呢個社會生存，實在有太多壓力，經濟上嘅壓力、生活上嘅壓力、朋輩間嘅壓力。嗰啲壓力就係會不斷鼓勵你，你揾多啲錢啦，你買樓啦，你要有多啲嘅經濟嘅實力先至得㗎喎。直頭唔合格添啦，我樓又冇，車又冇，我個 career 嗰度仲未有一個好顯赫嘅職位啊！呢啲直頭 loser 嚟嘅，我唔會咁睇。呢個我都好多謝我太太，佢同我講過嘅一番説話。你未到嗰個階段嘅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進度，點解要 stick with 一個人哋 set 嘅進度呢？你未到嗰個階段嘅，佢幫我打破咗個心魔。我以前又係嗰種，即係我嘅性格可能始終係比較容易受，尤其屋企人嘅影響啦。咁我屋企人都幾着重嗰啲 social 嘅成績表嘅。咁佢哋都話：喂，阿仔，你嚟到呢個歲數咯，你應該要點，你應該要點嘅咯。我曾經有個 period，我覺得我自己 stagnate 咗好耐，我困住咗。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好似泥足深陷，喐極都喐唔到，想做呢樣又做唔到，但係唔知點咁樣。我諗呢一個係每一個人人生一定必經嘅一個階段嚟嘅。好緊要嘅一樣嘢，亦都可能就係音樂對我哋嘅訓練啦、堅持啦，唔好沉咗落去啦。不論你覺得你嘅前路係幾難行，你覺得你嗰個泥潭有幾深度，你要繼續努力地揾自己嘅方法向前行。你個 face 同人哋唔一樣啫，唔代表你失敗。我哋訪問有提過，係佢同你講咗嗰番説話，令到你解破咗個心魔或者其他嘢啦。我同你講咗咩？你聽唔到咩？我聽唔到，我瞓着咗。唔緊要啊，佢每日都講好多嘢㗎，唔緊要，每一個都解破咗我好多心魔㗎就。咁多心魔嘅你。係啊。我覺得所以頭先嗰個 partnership 嗰樣嘢好緊要。呢度你兩公婆結合，唔係 fulfill 緊你單方面你想有嘅期望。咁我哋點樣一個 team 入邊，大家都做到獨立個體想做嘅嘢，而呢個 team 又可以繼續行咧咁樣。做乜嘢啊？哎呀！冇事，乜嘢啊？飲奶啊？啲奶有問題咩？爸爸沖嘅喎，係咪有投訴啊？因為真係組織咗個家庭，同埋再加上 BB 出咗世，即係好盡力去 fulfill 佢 as 一個爸爸同埋一個先生佢要做嘅嘢咯。咁然後可能因為有呢一股動力啦。去 take 咗啲責任，我覺得 to 佢嘅 career 都令到佢再坐言起行咗好多咯。譬如去做指揮，或者去教琴，或者去做演出啊、拉琴，嗰個狀態仲要 keep 到喎，其實係好難咯。即係唔係話因為佢哋已經係好 experience 就唔需要練琴，其實琴係經常不停每日都要練咯。好感動啊！都好難得揾到啲咁嘅人嚟支持我咯，因為又老實講真，就連我自己嘅父母都唔知我自己做緊乜嘅，有時都係啊，但係佢好清楚我咯，係啊。我今晚要 send 埋個 bio， 其實 bio 我係有中文，但係好似唔係好夠長，要再引申多啲出去。
做指揮唔可以唔識樂器。如果你本身都冇一個樂器底，你點樣去統領其他玩樂器嘅人呢？指揮嘅 knowledge 同埋有好多，譬如我哋所謂嘅 inner ear，又或者我哋個 sense of pulse，都係我由我練大提琴嗰度練出嚟嘅，好多時係。咁所以唔可以放棄大提琴，始終係有想表演嘅慾望。不過就係會教少啲，以前教太多咧，就會係一個問題，就係多到基本上我冇時間俾自己去練自己想要練嘅嘢。我以前最高峰試過教30幾個學生，我而家教緊10個學生嘅，我而家得。但係而家真係 pick up 翻一啲話以前都未夠膽拉嘅歌，而家真係再攞佢出嚟再 pick up 翻，就會覺得嗰種感覺有時就覺得翻嚟啦嗰種感覺。企喺後台準備出去嘅時候，我永遠係雙手發鐵騰，流晒汗，好驚到就嚟暈低嗰啲。其實做咗爸爸之後，有好多嘢都係新學，對人生嘅睇法都真係有好大嘅改變。我係睇住佢出世，我係睇住媽媽係好努力咁去生佢出嚟。我覺得如果一個生命咁脆弱，佢都要經歷一個咁大嘅障礙嚟到呢個世界，我哋呢啲已經大過 develop 晒嘅，點解仲要驚咁多嘢咧？大家會睇到嘅就係3級考試歌，每一粒音都將佢拉好佢嘅話，其實可以係一首好感人嘅歌。每一個音符都做好佢，就好似我哋將生活入面每一件細事都用心做好佢嘅話，其實都可以係一件好感人嘅事。呢個係學音樂以嚟嘅心路歷程嚟嘅，因為我哋玩音樂成日好講求嘅就係要將每一個音符都做好，就算係一個休止符，我哋都需要好好咁去衡量佢，將呢樣嘢放射翻出嚟生活，即係你有好多細嘅嘢都可以做好之餘，其實有好多好細小嘅 detail， 你願意去欣賞佢嘅話，其實係好幸福嘅。我覺得近年來社會太多好抑鬱嘅感覺，我哋更加就係需要咁壓抑嘅時候，去揾身邊嘅一啲小確幸出嚟，令自己可以有能力去支撐住自己繼續行落去，而唔好咁快俾個現實打冧。宏大啲嘅理想啊，個個都想知職業交響樂團㗎啦。香港嘅職業樂團計埋香港中樂團 full time 嘅職業交響樂團就得3個嘅啫，所以你可以想像下有幾難做。而家我慢慢揾到一個我自己會覺得舒服啲嘅心態，其實好老土嘅就係既來之則安之，所以都只能夠係話有表演就要接，仲要係做好佢，等你有下個機會。將來就我都唔知。我真係唔知，係啊，行緊一條未知嘅路嘅其實。